失水啊，起晒粒啊！老花鏡，唔係中文講咩？係呢啲唔同人幾人講嘢啊嘛，細佬哥就係中文頭，呢就係老花鏡。心境流暢嘅。咁咪咯，你後生啲中文嘅。烏板筒啊！啲牙籤咩？呢度。你出現咩困難？你啲專係呢啲係硬咗。幾多年？有啲專門嘅，幾咩？啲專乜上？